今餐好主意，開嚟見我。睇下先啦，呢個咧有燒肉，煎香過嘅燒肉更加好味。咁啊，仲有芥菜啦，咁啊，仲有啲舊餸。啲舊餸係咩咧？就係呢個蒜蓉炒矮瓜，矮瓜炒蒜蓉。呢個係用磨豉醬去炒嘅，賣相不揚，真係好家常菜嚟嘅。係即係好貼地嘅家常菜咁，咁啊一二三有菜啦，有肉啦，咁啊即係幾巴倫茶嘅。咁啊湯係咩咧？哇正啊！有呢個蛋花紫菜湯，紫菜蛋花湯，睇下先啦，就係咁樣啦，簡簡單單蛋花紫菜湯，咁啊滲啲葱花啦，係啦，咁啊有菜有肉有湯，咁就一餐非常簡單，好貼地嘅。咁啊 meal prep 整咗之後，叮花移佢就食得啦。係啦，咁啊每次咧就攞幾樣嘢出嚟，咁啊擺翻同一隻碟，咁啊叮熱佢，咁就食得，咁就好方便快捷咯。咁樣咁啊，同埋可以一次過食幾種嘢啦，幾種餸啦，3個餸1個湯啦，呢度有。咁啊，好簡單貼地，咁啊吃啦。呢個應該亮相先，係啦，係啦，咁啊即係好完。